朝頭早8:02啊，終於入到嚟呢一個34號閘口，終於可以出發去呢個日本啊，東京啊。今次新年啦，機場係多好多人，比起上次10月係有翻生氣。上次10月就好似一個死城咁樣，今次就多翻好多嘅人啦，咁就有少少回復常態啦。咁我哋一間呢落到地呢，就預計係1.9度啦，咁就會即刻呢去租車，然後就出發去呢個河口湖啊。咁所以呢，今日係直接去河口湖。咁啊，天氣預告可能嚟緊都多雲啊，睇下有冇運氣啦，去睇下富士山嘅真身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我哋而家喺度等緊呢個 shuttle bus 去攞車，係咪啊？係。我哋而家喺到邊度？我哋而家喺邊度？酒店。咩酒店？又酒店？我哋喺日本啊！日本邊度啊？日本東京。你啱唔啱啊？開心。耶！Give me five！哇！而家咧，我哋就等嗰個 Oris 嘅 shuttle bus 專車嚟接我哋啦，喺羽田機場呢度。咁佢話20分鐘到嘅，睇下到未啦？到咗啦，我哋架 shuttle bus 都好準時。哇！你暖你啊！我好暖啊！你好而家我哋要我開件背心。上咗車啦，應該要等多一組客入嚟先可以出發。今次又係租咗呢一架 hybrid 嘅 Prius 啊，咁我仲係一樣顏色添，真係好 Q。我哋而家攞咗車啦，我哋出發去河口湖，而家就去嗰個羅神買啲嘢食嘢飲，好冇？跟住就去酒店啦。係啊。哦，媽咪嚟啦，好啦，拜拜，拜拜。拖住。終於嚟到富士山河口湖第一晚嘅酒店，一入到嚟就係其實一間和式嘅房。今晚呢度就會鋪榻榻米，已經亂七八糟。跟住就而家係黑掹掹喺出邊就係河口湖啊。聽日呢度 suppose 就係會有富士山，希望聽日唔好太多雲啦。咁而家呢，我哋呢度就係一拍二食。咁呢間就係好簡單嘅一間湖邊嘅房啦，因為其實到當時 book 已經 book 唔到啲咩好靚嘅房，就係咁。我哋而家喺邊啊KOL。我哋而家去呢一個新倉山淺間神社，準備挑戰呢個400級樓梯。你準備好未？我哋準備7點鐘起身啊！但係今朝，OK。嚇？
5點鐘起身啊！我哋5點鐘起身都喺屋企度啊！喺屋企啊？喺酒店啊？我哋喺日本度行山。好啦，再見。有個富士山喺度啊！哇！我哋上到嚟，你行咗400級樓梯，驚唔驚？行翻400級樓梯落去。驚唔驚啊你？有冇喘氣啊？攰唔攰啊？行完樓梯，我想食嘢啊！好攰啦。係啊，我哋行翻落去啦，而家我哋上到嚟呢個新倉山淺間神社，跟住對住就係一個富士山，跟住成個平原。一路揸車一路望住呢個風景，真係無敵啊！山崎家食烏冬，而家3點半。嚟食呢個下午茶，就係呢個魚屋路，就經過見到一間壽司店，咁我哋而家入去睇睇啦。類似壽司囉嘅 friend。哇！可以有蛋喎喎！有美卡超喎！好啦，食完出嚟鬧啦。同壽司攞大同小異，亦都有中文菜單。同埋呢度原來而家要收100yen一個人入嚟嘅，所以咧唔好咩都唔攞。啱啱有人同我講，唉，得㗎啦，去影一影相就得㗎啦。跟住之後話咩都唔使帶㗎，跟住我話袋都唔攞，跟住佢話唔使攞啦，好快㗎。跟住之後攞100 yen 一個人，噔噔，咁大啊！
我哋嚟到呢個 La Vista 3人房啊，又係富士山。但係呢個富士山今日而家係俾呢個雲遮住咗。而家去食飯。哇！你個兒童餐好唔好味啊？你中唔中意啊？冇意粉喎，但係你食唔食呢個薯條啊？我哋離開河口湖，下一集我哋就會去到伊豆，同大家睇下大塞山同埋伊豆仙人掌動物園。呢個大塞山。